大家好啊！而家就繼續端午節假期嘅下半場啊！咁而家食完飯啦，咁就落嚟酒店外邊嘅影一影酒店啦。咁呢間酒店就叫做長盈國際酒店啊嚇。咁而家外邊影出嚟呢，都係都幾高大嘅個酒店裏邊個情況啦。我一陣間就會入去睇下啦。而家又預備入去酒店入邊嗰度睇下啦嚇。咁你見到佢而家都幾乾淨嘅，佢酒店門口個位置嗱，冇錯啦。咁而家呢個酒店呢，你見到都大堂嗰度都幾高大啦嚇。你好嘅，睇下。咁而家呢團友都食完飯啦，咁都喺呢個大堂個梳化嗰度咧，就坐低休息下啦嚇。咁我而家入去就影翻我哋晏晝食飯同埋朝頭早食早餐嘅地方，俾大家睇一睇嘅情況咯。咁而家就落去個石級嗰度啦嚇。咁而家行入去嗰咧，左手邊咧就係搭啲上去嘅，去翻啲房嗰啲位置嘅。咁右手邊咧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嚟嘅。係。而家我又冇錯啦，咁而家又影一影就食早餐嘅地方就係喺呢度啦。咁基本上呢，你入嚟朝頭早呢，去呢度呢就可以去食早餐嘅啦。咁而家再向前行呢，就係食晏晝飯嘅地方咯。我哋四圍台基本上團友有啲都食完嘅，有啲係繼續坐喺度咯，預備上車咯。咁而家我哋坐完車咧，就去咗一個地方咧，就叫做黃旗觀音寺啊！呢度就係觀音寺嘅地方，去睇觀音寺。咁我而家就基本上喺外邊影一影觀音寺，入去觀音寺嘅情況啦。你見到前邊咧紅色個building嗰個咧，就係觀音寺嘅入口嚟嘅。咁喺外邊咧都有啲噴水池，有啲小朋友喺度玩啦嚇。咁而家團友都跟住導遊咧向前行嘅啦。咁食完飯咧都係行下都幾好嘅。咁同埋而家今日咧就唔係好曬咯。嗱，你見到有人擔遮，但係有好多人都冇擔遮嘅。咁天氣都幾涼快下嘅。你見而家個觀音寺個大堂嗰度咧，外邊咧而家都好空曠嘅。咁見到右手邊咧有啲小食部啦，咁呢度嘅都係一個旅遊區嚟啦嚇，免費嘅旅遊區啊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就預備入去觀音寺啦。咁我哋等一等就入去啦。咁而家就入到觀音寺入邊嘅啦。咁觀音寺入邊咧都有一個好大嘅堂啊，個風景都幾靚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度俾大家團友影一影相啦。咁呢條路咧，一陣間又會行去入邊嘅觀音寺嗰度嘅。而家慢慢冇錯啦，呢條路就可以行去觀音寺個前邊嘅。咁我右手邊咧都有車可以搭上去嘅，5蚊雞一次一程咯。咁我哋好多團友都係行咯，因為佢話食完飯行下咯。咁而家就向前行咯。你見到其他團友都喺度行緊㗎啦，慢慢行咯，都幾舒服嘅。咁見到個導遊行翻轉頭喎。就可能睇下嗰啲團友嘅情況啦，有冇識唔識行翻轉頭啦？咁另外呢個位咧就係個堂可以俾人喺度影下相、打下卡嘅，但係呢度要小心咯。如果尤其是啲小朋友，因為其實佢呢度好容易就會因為啲石頭係濕水噶嘛，咁好容易咧就會跣親嘅。咁另外而家呢度咧就一條橋咧，有啲團友喺度打卡咯，咁呢班團友咧都成10個人嚟參加噶啦，咁佢就喺度打卡咯。
未入呢度係未入觀音寺嘅。咁而家前面呢個堂嗰度咧，都好多人喺度打下卡啊、影下相啊，咁周圍望下咁樣咯。而家係基本上放你周圍行下㗎。咁跟住我哋咧就會過埋嗰條頭先之前嗰條橋啊。咁而家就入到去另外一個位置啦嚇。呢個就係入去觀音寺嘅位置嚟嘅，真正觀音寺嘅位置嚟嘅。咁右手邊嗰度咧，唔係左手邊嗰度咧，就係有啲售賣處咯，你可以買啲水啊，買啲嘢食咁樣咯。咁亦都有啲人喺度乘下涼啊。基本上呢個入觀音寺之前咧，都係一個啲公園嗰啲俾人休憩行下咁樣咯。我見有啲團友可能都行翻轉頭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向前行，就會直接行入去觀音寺影一影啦，係咁影一影個入邊嘅情況啦。嗱，而家呢條石級就係觀音寺嚟嘅，真正觀音寺嘅位置啦。向上行呢，就係開始入到去觀音寺入邊㗎啦。咁觀音寺上邊呢就有2層嘅，咁我上面嗰層呢我就冇再向上行啦。咁因為可能好多人都冇乜興趣啦，睇呢個觀音寺。咁我而家就最主要就係喺個觀音寺嗰度周圍影一影啲相啦，俾大家望一望咯。咁去觀音寺入邊咧，紅色咧基本上咧可以開始俾人買下啲香啊。嗱，你見到左手邊可以買啲香啊，可以拜神啊，上去祈下福啊嗰啲情況咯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咧其實人係比較少啊，即係好多人咧其實都唔係入嚟觀音寺嘅，都係去公園嗰度裝散步啊咁嘅情況啦。呢度可以買嘢嘅，影翻轉頭咯。咁你見到佢啲柱啊嗰啲嘢都油晒油啊，佢應該係翻新過嘅。咁一上面嗰度咧就係可以再上一層咧，真係入到觀音寺嘅。咁而家基本上我就落翻嚟㗎啦。基本上係落翻嚟呢度，再影一影個公園嘅環境咯，影一個圈咯。咁呢個位置都有啲人嘅，但係就唔多啦。可能好多人都係行下，不過好少係坐定定咁樣咯。咁第二個景點咧就係參加呢個博物館咯。咁呢個博物館咧就唔係好大嘅，咁就比較細嘅，喺裏邊得一個圈啊，基本上都睇完嘅。個博物館裏邊有啲字畫咯，咁我又唔係好識欣賞啲字畫啊，同埋有啲好似嗰啲石像咯，石嘅馬像啊嗰啲咁樣咯。咁而家又入咗去個堂裏邊㗎啦，可以俾你參觀嘅。咁而家跟住導遊會入去咯。咁呢度咧有2個人士咧問我哋點解會嚟呢度。佢話呢度冇乜嘢睇喎。唔係參觀，唔係參觀啊！佢就話點解你哋會參觀呢度喎？佢話冇嘢睇啊，你參觀嚟做乜啊咁啊？跟住又問我哋參加幾多日團喎？上邊，上邊嗰度咯。係喺度問長問短咯，我就喺度應酬下佢啦。咁我而家就唔理佢啦，就繼續入去入邊影下裏邊嗰啲字畫嗰啲啦。
我又費事直接影佢個樣啊。你問好多嘢啊，唔知點解咁中意問嘢。佢老公係啊。咁而家就唔理佢啦，會繼續入去入邊影啦。呢度就係參觀啊。你基本上就係呢間房就一眼睇晒㗎啦。所以個女士就問啊，點解你哋嚟啊？都冇嘢睇喎咁樣。咁啊，我梗係明白啦，因為呢度唔使錢啊，呢度咁當然係冇乜嘢睇啦啊。咁隔離咧就係萬豪酒店嚟嘅。咁呢個情況之下，我都影一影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呢個博物館裏邊有咩睇啦嚇。你見啊，好多人都係兜一個圈翻出嚟嘅啦，基本上。拍照啫喎，唔係拍照啊，影嘅喎。佢呢度寫住係唔准拍照嘅。咁我拍 video 梗係唔理啦，照拍啦啊！其實呢度都冇乜特別嘢啊，其實。咁我而家就喺度兜個圈啦。咁而家我又出翻嚟㗎啦，又撞翻咗兩個女士啊，又喺度問嘢啦。佢就話呢度係萬豪酒店嚟嘅。介紹啦，佢話好多嘢食喎，都好熱情啊！呢個女士。咁而家我哋參觀完兩個景點之後呢，就去食晚飯啦。咁食晚飯呢，個地點呢就係叫西溪古村喎。咁我哋就喺西溪古村裏邊食飯嘅。咁行去食飯嘅路途中呢，都會可以參觀下呢個西溪古村，呢個都係一個旅遊區嚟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西溪古村裏邊嗰個入口位嚟嘅。咁我而家就基本上就跟住啲團友入去啦嚇，一路行啦。咁我都喺裏邊啦，一路行一路影咗一部分咯。咁呢個都係一個遊客區嚟嘅，有啲人唔係嚟食飯嘅，都係入嚟呢度影相嘅。因為呢度咧有好多人咧會着咗呢唐朝嗰啲服裝啊，啲古代嗰啲服裝啊，走嚟影相，尤其是啲靚女啊，走嚟影相嘅。而家見到咧呢啲古村裏邊都好舊㗎呢個村。咁左手邊咧就係一個購物點啦，唔係購物點，係嗰啲買賣啊，呢啲嘢飲啊、嘢食啊，俾啲遊客可以買嘢食咯。咁喺嗰個買賣嗰啲地方外邊咧就一個塘嚟嘅，即係基本上啲村咧多數都會起一個類似魚塘啊、池塘嘅地方咯，裝水啊，都係代表有水啊嘛。咁而家差唔多5點鐘㗎啦，咁而家啲人就可以行入去咯。咁5點鐘嚟呢度咧都唔係好曬嘅，有少少曬太陽啦嚇。所以咧夜晚嚟咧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同埋我哋嚟呢度咧就最主要就喺入邊咧有一間酒樓咯。咁我哋喺入邊食飯咯。嗱，你見到啦。呢度呢間咧就可以試啲唐服嚟着啦。你見到有啲人着唔同啲衫啦嚇，你見到啦，好冇？佢呢度咧就會同你化埋妝嘅喎，着埋衫化埋妝，跟住咧你可以請埋啲攝影師，咁啊當然要俾錢啦。好多嘢都係用啲錢嚟堆砌出嚟噶嘛。你見到啦，而家西溪印象你可以睇下入邊有啲精品店啊，都可以入去睇嘅。咁我就冇入去啦，因為直行咯，兩邊啦。你見到左手邊就係一個魚塘啊嚇，一個池塘嚟嘅，唔係魚塘，一個池塘嚟嘅，都幾靚嘅。你見到呢度都好多人嘅，其實你見到前面係有啲人化到妝化成咁樣咯。
嚟影相咯。咁再行多前邊少少咧，就差唔多去到嗰個酒樓嗰度噶啦。可以再向前入嘅，咁我就基本上就冇入嗰啲村裏邊咯，就喺外邊兜咗個圈嚟影啦。你見到呢度可以化妝啊，換啲衫啦，化妝嚟影嘅咁樣咯。咁呢度左手邊咧都有啲小食部咯，飲嘢啊、食嘢咁樣咯。係啊，呢度咪嘢咯。你哋喺而家冬天又會好啲咯。如果夏天你咁熱咧，啲人都冇心機食嘢嘅。其實你飲嘢會好啲咯，飲嘢你會攞住杯嘢一路行一路飲啊。但你話食嘢真係咁熱都冇乜心情食嘢嘅。咁啊，而家行到嚟呢度，基本上上埋個石級咧，就到呢間酒樓噶啦。啊，呢間酒樓就叫做月半啊，月醉西溪喎，叫做月醉西溪。咁我哋就會入去入邊呢度食飯啦。咁導遊都會放我哋行半個鐘頭嘅，佢就話5點半先食飯。咁而家5點鐘有半個鐘頭，中意行嗰啲嗰啲團友咧，就喺度兜個圈咯，周圍行下影下相咯，買下嘢咯。咁亦都有啲團友啊，冇咩興趣啊，咁啊入去入邊嘆下茶啊，喺度等到5點半食飯咯。咁我哋而家我都喺呢間酒樓嗰度影一影啦嚇。如果入去啊，你見到好多人入啊，好似月醉西溪啊，呢間酒樓叫做嚇，都幾特色嘅。佢就唔係好大嘅，但係佢有3層咯。因為可能改建嘅，可能。咁呢度咧，點解嚟呢度食飯咧？咁呢個睇 show 嗰度咧，就可以睇埋 show 嘅，食飯嗰度睇埋 show 嘅。咁我呢度咧有古風舞蹈啊、川劇變面係咪歌手表演啦？咁而家就表演緊古風舞蹈咯。你見到3位靚女喺度跳緊舞啦。咁呢團友都坐定喺度一路食一路睇緊3位靚女嘅表演咯。咁都幾好氣氛嘅喺度。如果中意睇一路表演一路食飯嗰啲觀眾咧，都可以參加下呢個團啦。咁呢圍咧都有啲唔同嘅餸菜咯。咁佢檸檬茶係任添嘅。咁而家你見到有啲團友喺度開始拍湯嚟飲啦。咁
咁啊介紹下啲餸啦，有啲餸就一般啦，蒸肉餅啊，鴨啊，菜啊，湯啊，因為我都係食到一半先記得影啊。咁咧佢呢餐咧就冇下晝嗰餐咁好食啊！啲團友嘅話，又係特色咯，有酥體咯，有啲蒜蓉蒸勝瓜啊，同埋有啲牛肉涼瓜，炒蛋咯，有個菜咯，雜菜咯。咁再嚟多一個蒸豆腐咯，咁基本上就係呢幾個菜啊。有啲團友話連雞都冇喺度，得啲鴨咯。同埋有個蓮藕咯，雜菜炒蓮藕咯。咁跟住另外一個表演咧就變麵啊，四川變麵啊，就係一個小子嚟表演嘅。大家可以參觀下咯，睇下咯。預備嚟表演啊！佢就扮到好似齊天大聖咁樣咯，咁好多人揸住佢手機嚟影相啊，拍 video 啊。變咗啦，變咗黑色面啊！前面個女士喺度遮住晒啊！前面個女士，有人多一個女士啊，上咗前面拍啊！已經紅色啦塊面㗎。預備邊啊！有人叫兩位女士行開啊，阻住晒佢。你啲人影相，唔好企喺度啊嘛！咁佢而家就扮齊天大聖啊，有少少扮，同啲人拍掌咯，都好多人同你拍掌嘅啫，搞下氣氛啊，握手啊，同嗰啲。咁而家就去到第3日啦，咁就基本上冇乜行程嘅，就直接去食晏晝飯啦。咁10點半出發，咁而家咧呢度咧就係去食個雞煲啊，即係打邊爐咯。最主要係呢雞係任食㗎。咁當然啦，有啲配菜啊，有啲菜啊，有啲麵啊，即係見到台面啊，有啲薯仔啊同埋會有啲其他啲菜咧，有菜，同埋有啲豬紅啊、腐竹啊，同埋有2個丸咯。咁呢度雞就任添嘅，基本上台面嘅嘢都係任添嘅，但係就冇包嘢飲咯。嘢飲咧就個導遊咧就話自費嘅，你自己可以喺呢間酒樓裏邊叫咯。咁我自己都叫咗一罐啤酒啦嚇，
為打邊爐你唔飲啤酒就冇咁國際咯，咁樣咯。咁而家就見到係咁樣，咁而家就食完㗎啦。咁我再補翻影一影呢間酒樓嘅情況。基本上呢間酒樓咧都冇乜其他客啊，係得我哋四圍客、四圍嘅團友喺度食啫。咁而家你見到咧，就啲團友都食完㗎啦。咁而家我就補翻出嚟咯。你見到最前面嗰度就可以買啤酒嘅。我諗黑色衫嗰個係老細嚟啦嚇。見我哋食完啦，咁啊走去望一望啊。基本上呢度咧就係得翻2個侍應啫，又支付我哋4圍台啦，咁樣咯。而家再向前行咧就係個門口位嚟嘅。點解咁多人企喺度咧？因為門口位有雪糕啊、雪條嗰啲攞啊。咁我問清楚咧係可以任食嘅嗰啲雪糕、雪條，所以有啲團友都食完飯都會攞埋支雪條咧同埋雪糕咧翻上車咯。你見到啦，領華旅遊啊。咁跟住咧食完飯咧又會車我哋去附近嗰度嘅超市啊。呢個就係大潤發超市嚟嘅。咁我哋喺商場行入嚟大潤發，咁我哋基本上都係喺度停留個半鐘咯。咁我哋都會買啲嘢嘅。咁呢個團咧就包2個榴蓮嘅嚇，即係每人1個榴蓮。咁我哋有2個榴蓮啊。我哋食過呢個榴蓮都幾好食啊，幾甜啊！咁而家就講下呢個團啦。咁呢個團咧就係領華搞辦嘅。咁佢就講明係豪嘆酒店食好西啊！每人1個老樹金枕頭帶回家啊！即係每人1個榴蓮咯。咁就連住2晚東莞酒店嘅。咁咧就係有一個叫做粵醉西溪古風騷，邊食邊上啊！跟住咧就有3大任食啊，手工點心啦、韓式烤肉啦，同埋5指毛肚雞咯，3個都係任食嘅。另外咧就係每人半隻乳鴿參啊！咁另外咧就係有個付出嘅就係要中國長線分享會啊，要聽書啊。咁呢個就3天團嚟嘅。咁基本上咧去參觀咧就可以去蓮湖公園啦、黃岐觀音寺啦，同埋有啲博物館咯，同埋就係一個古樹村咯。帶你去大潤發超市買嘢啊！咁呢個團咧，基本上咧一口價啊，就係399啊，即係意思係1至日都係399。但係因為我哋係特別假期啊，係端午節啊，所以係我哋參加嗰次係499啊。咁集合時間咧就9點咯，喺福田咯；10點咧就係深圳灣咯。咁其實呢個團都算平㗎啦。咁其他團嚟講咧，如果好啲嗰啲咧，都可能要600幾啊、700幾蚊嘅。咁當然啦，個早餐自助早餐同埋酒店咧，就係一般啲咯。咁如果平嘅嚟講咧，都幾好嘅。咁今次嘅分享就係到呢度啦。咁記得留言、點讚、分享，拜拜。